TY Lighting 只此一家，絕無分店，提防假冒。歡迎 WhatsApp 92053831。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拉明線安裝 Sunshine 風扇嘅案例嘅。客人就住喺馬鞍山嘅錦輝苑，通過Google揾到我哋公司喎。由於客人屋企嘅樓底比較矮，所以就睇中咗呢一把性價比之王嘅 Sunshine 伸縮風扇啦。客人貪佢有3種長度嘅吊通可以選擇，無論你係矮樓底定係高樓底，呢個風扇裝咗上去都唔會有太大嘅壓迫感㗎。之後客人又喺 WhatsApp 查詢風扇拉明線嘅安裝服務。由於客人原來嘅燈位只係一個平嘴，而且旁邊仲有到頂嘅大櫃，所以想從原來嘅燈位拉明線到房間前一個位置去安裝呢個風扇嘅。喺安裝風扇之前我哋師傅會先用儀器探測一下安裝位置有冇水管或者其他電線嘅，以免鑽穿漏水或者觸電。因為其他行家就試過冇做探測就鑽穿咗樓上嘅水管，引致嚴重嘅漏水事故㗎。我哋 TY Lighting 有超過10年嘅家用、商用燈飾同埋風扇燈安裝經驗，所以喺呢方面我哋公司係會執得好嚴謹嘅。大家如果對 Sunshine 性價比之王嘅天花風扇燈有興趣，咁就唔好猶豫啦，快啲上嚟我哋灣仔門市睇下啦。